係
裝嘅，我好先揀自己揀。我話即係佢之前佢平平嗰單唔好做，地方。係。一定係整翻佢入去，收合入去啲毛孔度，合到佢像卜卜咁樣，咁你發現像卜卜。咁佢而家鬆咗落去咁啊真係，咁如果你塊面都可能幫你鎖死晒啲嘢，咁咪緊晒嘅，咁所以因為上面有乜嘢有。我應該我要睇下蝦條嗰啲。洗面啊？洗面嗰啲嘢啊？唔好，買情容機嘅。周朋友攞開窿嗰啲啊。我有一支喎。有乜分別？我有一支喎，插電嘅。因為你係光滑，你係呢個係咩？你係電流嚟嘅。但係我真係塊面即係我係我啱啱話呢位，我咪好係細啲。我覺得呢個係即係玩係咗呢啲。我今日出嚟。同埋我諗住我過去咪講買去係咩嚟㗎？買山頭，買啦買山頭啫嘛。翻嚟住係咪？係咪？呢個啊？呢個係嘛？你係咪山頭揾佢哋用㗎？整好㗎啦。好掂手㗎。咁打喎。OK 啦，你唔問我。係講嘢啊！我1月1號去，1月5號上車，1月2號。我推南山。我知邊度揾到我哋班教啊？你話俾我聽，你揾到我班教啊？咁你梗係問下盈表姐啦呢啲嘢。媽冬至快樂啊！冬至快樂。係啊，身體健康，長壽，23歲。好啦，快啲食飯。要攞個蓋，等陣開嘅係啊。